我哋習慣咗用自己嗰對眼去睇呢一刻嘅得失。當件事唔跟住我哋自己嘅劇本去行嘅時候，我哋就會驚，我哋會質疑，甚至乎會覺得自己好失敗。好多時候，我哋以為自己遇到一啲唔好嘅事情，其實都係宇宙嘅安排。要增加嗰份堅定同埋信任，唔係叫你去盲目咁樣樂觀，而係你要明白，你而家睇到嘅阻礙，其實都係宇宙幫你做緊過濾。之所以要相信凡事發生，一切皆利於我，其實係因為如果你唔肯相信呢一點，你就會一直用嗰種恐懼同埋唔夠嘅頻率去顯化，結果只會吸引更加之多令到你焦慮嘅事。相反，當你願意放低控制，承認我而家睇唔到全貌，但係我相信宇宙嘅導航，你嘅頻率先至會真正咁樣穩定落嚟。唯有喺呢一份安定入面，你想要嘅嘢先至可以順流進入你嘅生命。